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的超齡媽媽系列，我係 Kela 黃麗明。如果你入到去老人院咧，你可能都會發現有啲房間咧，即係講雙人房為例啦，一係就兩個伯伯啦，一係咧就女房就兩個女士，公婆婆咁樣啦。有一啲房間咧係夫婦一齊嘅喎，一個男一個女嘅喎。咁我發現喺媽媽個護老院裏面咧，都好幾個呢啲咧能夠夫婦一齊同房間嘅老人家一齊，我又覺得幾好嘅喎。你成日咧都會發現佢哋一齊行啦。一係咧就一齊拎住個 walker 行下咁樣就去嗰個飯廳度食飯啦。咁啊就食完，大家等埋一齊咧，咁又落公園行下啦。總之樣嘢咧都係一齊行嘅。哇！你覺得好美麗啊？嗬！即係到人生幾十歲啦，真係咧人生個黃昏個階段嘅時候咧，可以兩夫婦一齊，我覺得係好嘅。咁我記得咧，即係前幾日咧，我就同個伯伯傾偈啦，喺個房門口。咁佢就同太太一齊住嘅。咁原來咧，佢都唔係咁容易一開始咧就入到兩個人一間房嘅，因為好多時咧都係一個先啦，一個後啦咁樣。咁好難得咧，不過都多謝院方嗰個配合咧，咁就配合到佢哋兩個一齊一間房咯喎。咁住嘅時候咧，入到去可能大家個身體機能啊，可能好類似嘅，咁就好容易一齊做呢樣，一齊做嗰樣。咁突然之間咧，以嗰個伯伯為例，嗰個太太咧，好似個身體咧前嗰排有啲事情出咗啦，就冇佢咁健壯咯喎。個太太咧就要坐輪椅啦。咁個伯伯咧仲可以自己周圍行喎，佢就成日推住個太太喺呢度去嗰度去嗰度去樓下去飯廳咁樣。哇！都一個好恩愛啊！好恩愛嘅畫面咁。咁啊嗰日就同個伯伯講：伯伯你好叻啊！你咧咁照顧個老婆咁好，你咧梗係一個好嘅老公嚟㗎啦！咁個伯伯咧就係啊，我真係幾好㗎咁樣。咁我真係好難得㗎！你咧成日照顧太太，你梗係好愛錫個太太個老婆㗎啦，係咪咧？咁啊梗係啦，老婆得一個㗎啫嘛，咁樣。哎呀，不過咧就論盡啦咁樣。咁有時就論盡啦，咁就停咗喺度。咁佢講緊咩嘅論盡咧？佢就睇到太太嗰個身體嘅情況同佢自己好唔同。有時咧，佢見到個太太講唔係好講得到嘢，佢係因為真係幾十年相處啦嘛，佢知道個太太想點嘅，可能太太想去廁所啦，或者咧佢想攞杯水，水佢可以攞俾佢，譬如佢想去沖涼啊，或者有啲嘢咧佢要問個姑娘，咁太太講唔出聲啊，咁邊個幫佢出聲啊？咪個先生咯。咁但係咧，你個先生嘅時候，亦都未必，即係佢睇到佢有嗰個需要，但係佢未必可以真係幫個老婆即刻解決到佢嗰個問題。我曾經見過好多次咧，佢就推住個太太行下呢度行下，即係來回嘅啫喎，好短距離喺度來回。咁我去到我就覺得，咦，點解係咪佢有啲嘢唔妥當，或者係有啲麻煩咧咁樣？咁我就走去問個伯伯咩事啊？咁佢就講俾我聽，每一次都講俾佢聽，有啲嘢咧，佢好想幫個太太做嘅。但係做唔到，因為唔係佢個能力範圍，佢根本拎唔起佢，或者咧根本院方嗰個生活嘅節奏裏面唔容許嘅。咁俾我睇到一樣嘢咧，就係我哋睇到兩夫婦一齊就好啦，同一間房咁，屋企人好容易照顧啦。咁啊帶嘢食嚟咁樣一齊分享，佢哋大家都知道呢度嘅地方咧，就係佢哋兩個一齊終老嘅地方。其實對屋企人仔女嚟講好安樂㗎，幾好啊！唔使周圍走，或者咧都好似解決咗某一個嘅情況咁樣，咪走去兩個喺度終老咯咁樣。但係有時我睇翻另一方面，好似嗰個伯伯為例嘅時候咧，佢同太太嗰個身體嗰個改變嘅有差異啊。咁佢諗嘅嘢咧，同太太諗嘅嘢唔同啊。亦都因為佢比較清醒，行動比較係重自如咧，佢睇到自己好多嘅限制，淨係自己喺度急，做唔到嘢。咁當啲仔女嚟到嘅時候，係咁噶啦，爸，你好好噶啦，得噶啦，佢哋會咁樣照顧阿媽噶，你唔好理啦，你等下啦咁樣。成日就係咁樣講，咁係咪
係咪冇嘢可以做嘅咧？咁我自己都喺度問自己，即係如果真係去到呢個地步嘅時候，點樣做？可能真係好困難，因為呢個根本就係個現實。兩個一齊入到同一間房間生活係好好，白髮齊眉係咪？咁係好難得嘅一樣嘢。但係身體衰退嘅情況，或者再講實際啲，邊個走先？原來係一個好難嘅關口。講到呢度嘅時候咧，我又諗起另一個嘅伯伯。去同樣嘅咁樣嘅地方，佢就係又係好難得安排到同太太一齊住啦。咁點知冇幾耐咧，太太就過身。咁原來用咗好長嘅時間咧，佢都係一個低嘅情緒嘅低谷嘅裏面。佢成日都同我講，佢話我睇住太太離世，好難過，睇住佢哋即係移走佢個遺體咁樣。係啊，呢個係個現實啊！咁點算呢？佢成日都同我講，喺個心裏面講咗好長嘅時間，幾個月都係咁講，半年一年佢都成日重複呢件事情。有時覺得真係好無奈嗬。咁我喺呢件事裏面，我學到兩樣嘢咯。譬如話咧，如果我當第一個伯伯睇到嗰個太太身體嘅需要，佢幫唔到咁，我就成日咧用翻一個正面嘅嘢話俾佢聽。哎呀，你真係好叻啦！你咧照顧太太咁好，你太太今日着件衫係咪你揀嘅咧？哇，襯得咁靚嘅，唔怪得知啊！今日個老婆咁靚啦，咁係有啲誇張㗎，但咪等佢開心咯，即係。我哋叫做乜嘢？係肯定佢而家呢個階段，佢嘅表現，佢點樣愛個老婆。咁原來佢已經得到好大嘅滿足，好大嘅成就啊！係啊，我真係一個好好嘅老公嚟㗎咁。現實係好有限制，好無奈。但係我哋不如講翻一啲好嘅嘢啦，開心嘅嘢啦。咁如果呢個伯伯嗰陣問你哋兩個舊時喺邊度拍拖㗎？結婚嗰陣時候點啊？諸如此類，你哋嘅婚姻生活點樣去做到白頭到老㗎？有冇嗌交㗎？我就成日同佢講咧，見到面咧，我就成日問佢呢啲事情，就帶佢去翻昔日咧，佢哋婚姻或者即係佢哋拍拖，好愛情好美滿嘅時候，佢好開心。好啦，至於另一個伯伯，我睇個太太已經過咗身，佢情緒真係落入一個低谷嘅裏面嘅時候，我點樣做咧？其實最初嘅時候咧，我係好多嘅時候我出唔到聲，我就係聽住佢講，或者搭下佢個膊頭，摸下佢隻手，代表我明白啊，好難受啊，我知道啊，我真係唔想呢件事發生，但係無奈現實就係咁樣發生咗，我知道，但係跟住。我都一樣用翻呢個招數，問翻個伯伯，帶佢去回憶翻佢以前太太未過世嘅時候，你點樣愛個老婆？你點樣愛個屋企？你作為一個丈夫，你作為一個爸爸，你做咗啲乜嘢嘅成就？你對屋企有啲咩嘅貢獻？等佢講啦，我就淨係問問題啦，喺度聽，等佢講一路講一路講嘅時候，原來已經心裏面好滿足。好安慰，佢覺得雖然現實嘅環境實在太多嘅限制，佢自己亦都限制自己，都係老人院咯。我仲可以變得啲乜嘢嘢咧？我仲可以改變啲咩嘢咧？咁我慢慢學得到咧，就係原來同老人家相處嘅時候，我哋俾佢最大嘅就係認同啦，俾佢接納佢啦，聆聽啦，同埋我覺得最重要嘅咧，俾佢心裏面有個安慰。嗰個安慰係邊度嚟嘅咧？原來係一個力量啊！乜嘢嘅力量啊？呢個力量係可以俾佢接受到現實情況裡面嗰個限制嘅身體嘅改變，甚至係死亡嗰個限制、分離嗰個限制，原來係得㗎！真係愛可以勝過一切啊！盼望你都能夠祝福到你。